今日咧要同大家分享下我啲收藏。你知啦，我唔睇卡通片嘅，但係咧有時咧都要好開心地迎接一啲卡通片，例如蠟筆小新啦。呢一落咧就係我喺日本嗰陣時買嗰啲蠟筆小新嘅手稿啊。你睇我係咪好無奈呢？其實我真係唔睇卡通片噶，同埋咧我對於卡通冇乜興趣噶，係咪啊美亞？係咪？佢阿媽咪叫美亞，我唔記得咗係啊。仲有呢啲呢張我幾中意嘅，就係咧佢未填色嘅，咁有兩張 double 嘅，咁咧就係阿美亞喺度追我個太陽要做乜嘢？上天啊，求其你答應我嘅請求。呢啲大啲啦，頭先嗰啲細啲嘅。但係咧，我唔記得佢呢個如果卡通片咧呢邊係咩，我唔記得。但係有呢個食二指臭豆腐，其實應該係芋頭糕嚟嘅，我記得係嘛？芋頭餅啊定乜鬼嘢？哎呀，小新出肉啊！係啊，俾哥哥你睇到啊！你睇下我着和服幾靚仔，原來小新都係撐雨傘運動噶。喂，呢個好不雅喎，做乜將人裝人大腿啊小腿？美亞，你病啊？病仲問你攞錢，真係冇陰功咯。哎呀死啦！小新嘅妹叫咩啊？小葵係咪啊？最憎小葵嘅真係。哎呀，點解我覺得好失落嘅呢？定係我急尿呢？或者我急屎？哎呀，阿呆啊！咁凍，梗係唔願意起身啦。小新都賴床啊！其實我都有恐怖嘅一面嘅，做咩我錄緊音嗰陣時人響 WhatsApp 㗎？唔使，哎呀，大家拯救我啦！呢個咧好得意嘅，呢個咧應該係咧嗰個層次未畫完咧，呢個 layer。究竟我喺度諗緊乜嘢咧？我已經唔記得咗呢個係講乜噶啦。係咪對面兩公婆又唔係喎？呢兩個係邊個？我唔記得咗添。呢兩版空咗一個咧，我記得應該係送咗俾 Bosco 做生日禮物。一個咧就係好似送咗俾聽眾嘅，我唔記得咗啦。送咗咁多嘢呢世，我最唔中意返學啊！哇！放假啦！其實你唔使驚啊，嗰個只不過係美圖秀秀嘅公雪花啫嘛。我都要美圖秀秀。呢一本之後同我另一本嘅，哎呀，阿爸出現啦！哎呀，阿爸出現啦！咩啊？小新應該咩？睇醫生啊？我唔記得咗添。呢個就應該係街邊公園係嘛？我唔記得咗。呢個細路做咩咁噶？哎呀，阿呆扮警察啊！哎呀，好扮唔扮警察搏人？哎呀，俾人搏到啦！你睇我搏得，你睇我跌得幾型？係咪好型先？係咪好型啊？做乜小白變咗走鬼㗎？呢沓咧正啊，俾大家睇下，小新竟然扮警察搏人。咦？支警棍喺邊度？搏，啪！原來呢個係阿美妮嗰個公仔係咪？定係佢自己㗎？唔好學呢啲啊，小新。仲有。叮當，其實我又唔係好睇叮當嘅，我又唔係好儲叮當嘅。
呢個你應該係唔知發生咩事爆炸之後擊親佢阿媽嗰啲嚟嘅，你應該都如無意外。好，呢個唔係我買嘅，應該係我阿哥10幾年前送嘅。埃及博士得一個啫。好啦，冇咯，係咁多。我真係唔睇呢個卡通片，亦都唔儲卡通片嘢㗎。完。